哦，係啊，咁你哥哥嘅你哥哥嘅態度係點樣啊？既然講過呢個嘢，我哥哥又同佢講過要尊重家人，要尊重長輩嗰啲類嘅話咧，咁而家冇辦法噶啦喎。如果你話想去同佢和好，好難噶啦。要麼咧，你哋就分開住咯。係啊，依家佢就咁講，佢又依家仲話講要我哥哥同佢搬去出去，咁搬出去咪搬出去咯。咁搬出我哥哥依家唔想啊，因為我繼父咧佢身體本身都唔幾好嘅，咁我又唔想我哥搬出去啊。嗱，你唔好話唔想你阿哥搬出去，要麼咧你哋就搬出去，因為你哋兩個根本相處唔好，佢要你即係你嘅意思係想你大嫂同你阿哥離婚係咪？冇啊，我唔想佢同我哥同離婚，我就想佢好好珍惜我哥啫啦，因為我哥我都覺得我哥好好啊，個脾氣又好。咁珍惜佢會珍惜嘅，咁你咪等佢兩個搬出去咯。你諗咁多做乜嘢啫？你阿哥願唔願意搬啊？我哥依家完全唔想搬啦。唔想搬咁到底決唔決定搬啊？佢咁有小朋友啊？因為佢陀緊 BB，因為佢陀緊 BB 未生。一係你搬出去好唔好？我搬出去啊？我都未嫁啫，我搬出去啊？咁你未嫁，咁但係你阿嫂又有意見，你哋會唔會係同一層樓定係幾層樓啊？係啊，我即係有咩辦法幫佢處理下？咁既然你阿大嫂話要搬出去住咯，咁你咪由得佢咯，等你阿哥自己決定咯，妹妹。你諗咁多做乜嘢啫？你住翻好你嘅，你做翻好你嘅。你住翻你嘅，你做好你嘅，你唔好再有邊界感啊！如果好似話咧，走去整電腦嗰啲嘢咧，咁你最好就着翻個暗罩。係啊，自從佢講過我之後，啲親密嘅嘢咧，你留翻俾你阿嫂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你繼續做呢啲嘢咧，就證明你中意你大佬。我都唔想我哥搬出去嘅。你唔想嘅你就咁樣啦，等你阿哥決定啦，因為你哋係一家人。但係我希望咧，你自己諗清楚啊。我同我嫂，我依家都唔知點解同佢相處啊。佢對你有敵意咯。係。點相處啊？相處唔好噶啦。或者你連你阿嫂上嚟啊，你睇下你嘅阿嫂幾時得閒，約咗上嚟，然之後傾下睇下你哋嘅心結能唔能夠解開啊？好唔好啊？約個時間啦，因為今日好夜啦。我前2日想聯上你啊，但係你一直好忙，一直唔得上你。咁你約你嫂啊，約你阿嫂啊，好唔好？唔得閒噶啦，因為後日啦，因為我聽日搭飛機。你後日係嘛？係，你可以後日咧嚟到我嘅直播間，然之後約埋你阿嫂，好地咁傾下，到底你哋兩個存在啲咩問題咧？係因為點解佢咁憎你咧？除咗邊界感，我覺得都係邊界感，同埋咧佢感覺咧，有個乜嘢啊？同佢阿哥有乜嘢啊？有曖昧嘅感覺，女人嘅直覺好準嘅，你肯定係中意你阿哥噶啦。但係相處10幾年嚟冇咩避忌，就好似親兄妹一樣嘅。冇咩避，我同你講，親兄妹見面都會着暗罩，明啊妹？明嘅，到時候你約啊，好唔好？好，我放你落去，送首歌俾你聽聽。好，多謝小圓姐姐。有人話小圓姐姐幾時拍電影啊？我都冇有得閒啊！親兄妹都要避忌啦，點解你哋唔識諗呢？係咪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再同你哋講下吓，因為我聽日咧會搭飛機去
埋去浙江啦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聽住咯。如果你哋要雙黃嘅，我第一站賣嘅就係雙黃同埋靈芝，仲有枸杞。如果你哋有需要枸杞嘅、西藏嘅枸杞嘅、西藏嘅雙黃嘅，同埋西藏嘅靈芝嘅，你記得關注阿小圓姐姐嘅直播間，因為我已經幾個月買唔到靚嘅雙黃啦，因為一直都冇。如果你斷咗貨嘅，如果你身體保養嘅，或者想要日常保養嘅，特別係要50年嘅雙黃嘅，你記得去先私聊我，或者係問下我，因為唔夠分啊，50年嘅雙黃，雖然佢幾千蚊一斤，但係呢啲東西都係可以救我哋條小命㗎吓。仲有一件事呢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呢，我哋嘅安糖軟骨素啊，有個人呢，佢俾咗佢隻狗啊。佢隻狗食咗咧，之前咧佢隻狗跛支爛彈嘅，佢唔知喺咩我直播間，佢隻狗跑步都唔得嘅。然之後佢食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隻狗咧由幾樓咧可以爬樓梯翻上去屋企嚇。呢個姐姐你喺唔喺度啊？如果你喺度嘅，你連上嚟啊！你講下你呢個安糖軟骨素啊！嗱，佢就食咗一段時間嘅啫。我有佢隻狗啊，我有佢嗰隻狗咧喺度我睇睇佢喺唔喺度先啊！因為佢錄咗視頻俾我睇嘅。阿梁仔，你講住嘢先啦。係咁同埋呢個安糖軟骨素咧，其實好多朋友仔食過都真係已經不斷咁樣回饋話非常之好噶啦。但係而家咧就冇嗰個4盒嘅活動啦，只有3盒。咁你哋即係因為冇辦法啦，上幾日已經能夠上已經上咗俾你哋啦。而且我哋今次咧今年應該都唔過去，即係舊歷年啦。舊歷年應該都唔會再過去嗰邊噶啦，所以你哋之前搶到嘅話，你哋先食住啦。到時候我嚟睇下。我都忘記咗佢啦，佢拍咗俾我嘅嗰個視頻啊，嗰個閪佬咧拍咗佢隻狗跑步嘅視頻俾我嘅。我點樣可以查得到啊？阿小 A 話佢都俾咗朋友隻狗食啊。唔知係咪嗰個小 A 咧？你搜狗啊，你搜狗字睇下有冇搜得到嘛？點搜狗啫？我唔係微嘅，係抖音啊。抖音都係一樣嘅，喺聊天記錄嗰度搜有一個放大鏡噶嘛，跟住你咪照搜，唔係有一個搜索欄啊，跟住你輸9字，跟住你咪可以睇得到有冇咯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，嗱，嗰個閪佬搞笑到死啊！嗱，我再俾你睇睇啦。嗱，佢話嗰張咧係狗食前之後狗嘅腳係咁上樓嘅，嗱，隻腳係咁樣上樓噶。嗱，然之後咧，嗱，我俾你睇睇佢食前係咁上樓嘅隻狗啊。嗱，然之後我再俾你睇睇佢隻狗後尾啦，食咗2個月啦。哦，走得好快。我唔明白佢點解會俾隻狗食嘅，閪佬。咁人哋啱咪咩咯？就好似你個苗之初啦，人哋都俾隻狗用啦，俾狗用，跟住去啲皮膚都好啦。你哋睇唔睇得到啊？你哋睇唔睇得到啊？但係咧，我哋個安糖，我哋個安糖軟骨素咧冇優惠啊，已經都賣咗3份啦，冇優惠都。冇優惠噶啦，係149蚊9咧，佢係3瓶噶，係3瓶嘅。如果你哋要嘅話咧，你哋自己點擊落去購買啊。好冇？冇啊！真係冇啊！覺醒真係冇4盒啊！真係冇4盒啊！因為我點申請都申請唔到咯。對唔住啊，你哋拍咧就只能夠3盒啊！對唔住，我前幾日有優惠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俾人拍晒啦。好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真係冇啊！你要嘅就149.93 3盒噶咋。